要做錯晒呢件事。坐低。我就嚟個，因為我們沒有帶什麼到世上來，也不能帶什麼去。只要有粥有食，有粥食，邊有個粥字啊？就有衣有咩啊？就當到你啦。嚇，你睇咩啊？唔知啊，知足。我知知足者當知足，你係咪真係咁叻啊？知足者朋友，知足啊，喺度啫。知足常樂，唔係食嗰啲煲粥嗰啲知足啊，OK？你哋真係咧喺度猛咁用講嘢，一個講粥，一個食斑腩。知足斑腩最話。嗱呢一句説話咧係係摩太前書第6章7至8節，我哋大家一齊讀一次好嘛？因為我們沒有帶什麼到世上來，也不能帶什麼去，只要有衣有食就當知足。好啦，我好想請嗰6位咧，一人講2句咁多。你對呢一節聖經有咩嘅感想？阿 Robert 講先啦，阿知足講先啦。你可以望住嚟講嘅，因為你使唔使望？係啊，唔係幾知足㗎。即係我哋乜嘢都冇，又冇帶我哋，即係代表我哋嘅人生。我哋嚟到世上係一文都冇㗎嚇。咁你走啲係亦都係冇帶咩翻去。土歸土啊嘛，係嘛？塵歸。總之咧，一日夠食夠住就好啦，好滿足啦。係咪呢2個啊？講2句啦。同阿威維差唔多。呢個天才，冇嘢講啊！即身而退話，即係乜嘢都冇。你其實滿唔滿意呢句説話？滿意。有冇遺憾啊？都冇嘅，就有先有食就當知足啦。我哋應該存咩嘅心啊？敬虔嘅心啦，感恩。多謝阿寶。OK， 就話講2句啊。哎呦，頭盔一樣啊！唔好叫佢講先。都一樣嚇。OK， 你有冇嘢講啊？你講關於呢個經文㗎，我講紅解啊。同佢唔一樣。其實呢次聖經俾我哋感觸，我哋空手咁嚟嘅時候，我哋喺個過程裏邊又得咗好多嘢。但係我想補充嘅係，當我哋離開嘅時候咧，就乜都拎唔到咁多。你要講嘅得到公好老婆好知足。係啊。你講。好，我感觸就係咧，我姐姐過咗身之後咧，即係睇到人咧，即係乜都帶唔去咯，咁覺得剩翻咁多錢都冇用。如果可以幫到人嘅話，就即係幫人咯，即係即係捐無論捐錢定話能力上幫到人嘅話，就幫人。因為我哋乜都帶唔到去。如果啲仔女都可以自己自足自生嘅話咧，需唔需要我哋留咁多錢俾佢哋嘅咯？所以即係神放我哋喺度係有個意義，幫我哋即係睇住佢嘅後一代去擴散神嘅光榮。光耀咯，咁即係唔好自己成日揦住自己嘅嘢咁樣咯。
阿美芳講咗。其實我哋真係我哋係嚟呢個世界上邊，我哋係空手咁嚟。但係我哋走嗰陣時候，就算我哋好有錢啊，乜嘢都好啦，我哋都係真係空手嘅翻去天家咯。咁我哋既然我哋即係冇空手嚟嘅時候，但係神嘅恩典係好好嘅，因為佢就算我哋係冇嘢帶嚟嘅時候，我哋喺呢一生裏邊，我哋喺神嘅當中嘅時候，佢俾我哋有衣有食，俾我哋一切嘅賞賜，我哋都係佢恩典，我哋都要係存感恩嘅心，同埋我哋要知足咯嚇。其實喺呢個聖經咧，我哋喺聖經裏邊啦，講住頭嗰兩句嚇，係講咩啊？空啊，真係空。我哋好出名喺舊約裏邊傳道書係咪？乜嘢都係虛空，凡事虛空。呢個係好即係一個好現實嘅一個嘅信息係帶俾我哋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喺其他亦都有啲經文咧提到，我哋嘅人生好似一片咩啊墳墓。sorry 唔係墳墓，對唔住，雲霧。I'm sorry， 就好似嗰啲一片雲咁樣嚇，一吹就散咗嚇。另外咧喺雅各書又提到話咩啊？聽日嘅日子係點樣？我哋知唔知啊？唔知。所以其實今日我哋咧，每一個人每一日，我哋都知道聽日點啊？唔知。我哋一起身嘅時候，擘大隻眼，我哋就要存一個咩啊？感恩嘅心，係咪啊？神俾我哋經過黑夜平安啊！好似剛才啊班兒講起話要點去幫助人咧，我好中意有牧師揀謝凡哥最後一句話咩啊？自己有的咩啊？分己人。哇！呢句説話真係好寶貴嚇。今日我乜嘢都冇，我冇財冇富乜嘢都冇。但我哋可以有乜嘢？我哋有神俾我哋嘅愛心，神俾我哋嘅情分，我哋將我哋自己所得係從神俾我哋嘅，我哋可以分出去。呢個咧，我相信呢個咧係唔單止我哋係有衣有食，其實有衣有食咧，我都諗起有啲人咧，我身邊都認識有啲人，我喺我眼裏邊覺得佢真係大富大貴，但係我有一樣咧，我好奇怪就係話。我覺得佢哋真係冇乜滿足嘅喎。哇！如果比起我爭好遠，我話夠啦！你咁辛苦搞乜嘢啊？有咁多間屋，有咁多嘢，但係佢哋好似好努力嘅喎，日日都，唉，嗰度街角仲有間屋賣啊！哇！又去啊！本身已經有幾間，仲愛嚟做咩咧？即係係咪？又唔係話一棚仔女，又唔係要分，但係佢哋就係嗰個心態咧，就係有啲人就係咁。你越多嘅時候咧，越不知足，啱唔啱啊？或者我哋真係冇啊！我記得我哋最凄涼嘅時候咧，真係嚟到美國嗰頭嗰幾年，白冇車冇，我哋行路啊！我翻工要行路，結果咧啱啱係嗰個咩節啊 Halloween， 哇！我永遠都記得啊！嗰啲巴士嗰啲學生啊〜用雞蛋掟我，真係我永遠都記得啊！所以我好憎 Halloween 㗎，衰仔！我行到幾凄涼啊！真係，雖然係幾條街，佢哋放學真係用雞蛋掟我，我哋乜嘢都冇嗰陣時，冇車，翻工係好近。後來阿馮生好凄涼啊！我哋買一架單車，俾人偷咗，買一架單車擺喺個餐館後門，俾人偷咗。冇車，有一次放假咁啊去 shopping， 四仔樓就係 Port Jefferson 嗰條路啊，過馬路好近嘅其實，過馬路咁佢放假嘛都要買下廁紙啊買嘢㗎嚇，結果咧入到去買嘢，哇呢樣攞嗰樣攞完出嚟咧先知道冇車點走啊，結果咪一人攬一嚿咯，好多年嗰時咁細嘅啫。又矮又剩嘅，結果咧嗰啲最輕嗰啲係俾阿安妮拎，廁紙嗰兩嚿係佢拎啦。咁我哋三個咧就拎啲重啲嘅，係咁孭住過馬路。但係咧，後來慢慢神真係今日俾啲，聽日俾啲，一日俾啲，我覺得我哋好有滿足。至到今日為止，我哋都係好平淡嘅生活。但係我覺得喺主嘅裏邊咧，有衣有食，我已經係滿足啊！唔係知足，
所以今日咧好想就係將呢節嘅聖經係帶俾大家。無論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咩個環境，你有你嘅難處，你有你唔同嘅地方，係咪？但係喺你嘅心嘅裏邊，真係有冇存嗰個知足嘅心？嗱，呢個好重要。我哋一齊再讀一次。因為我們沒有帶什麼到世上來，也不能帶什麼去，只要有衣有食，就當知足。OK， 多謝。周華健咧，咁佢都有一首歌係叫朋友嘅喎。咁啊朋友啊應該一起走過嗰啲日子啊，一句説話一輩子，一生情一杯酒。朋友係唔係會孤單？即係點解會有2個月字啊？即係話揾朋友就係因為其實我哋要建立一種關係。你同另外一個人建立咗一種關係，而嗰種關係會令你成為一個朋友。當你認識一個人嘅時候咧，你一定會去認識佢先會做朋友噶嘛。你唔會話我唔識你㗎，不過我要同你做點做啊？有冇共同興趣？有冇共同目標？喺教會入邊，我哋呢度嘅團友係咪有共同咩？大約最緊要一樣嘢，共同嘅信仰啊嘛，係咪？我哋做朋友容易好多㗎，因為我哋有共同嘅信仰。OK， 我哋話題應該都相似㗎嘛，因為我哋嘅理念一樣啊嘛。我哋睇嘅都係嗰本聖經啊嘛，係咪？啊，咁所以咧，但係你話喺世界上邊所講嘅朋友，如果我再揾啊，哇，咁即係其實都幾亂喎。咁咩人先係我哋朋友啊？咁如果你睇翻維基百科啦，咁都要睇下嘛。個人點講㗎？維基百科講嘅就係話，朋友係講緊人際關係，去到一定程度發展到一定程度嘅時候嗰班人。OK， 佢哋之間咧或者冇親屬關係嘅。OK， 但又好親密嘅，即係有時你有啲咩問題你會同佢傾啊，或者你心情唔好會同佢傾偈啊咁樣，係嘛？佢哋係互相幫助、尊重、互相扶持，佢哋嘅性格、佢哋嘅興趣等都比較相似嘅。即係如果我有一個朋友，我唔食辣，佢食辣嘅咧，我真係好難會出街食飯嘅喎，係咪？咁點做朋友啊？係咪？你諗下，即係有啲性格或者有啲某程度嘅睇法、思想係會比較相近嘅人，先容易走埋一齊。OK， 咁佢哋仲會係通常都唔會話10年都唔見一次面啦。你朋友係咪？即係你通常都會比較多啲聯絡㗎嘛。我記得我上一年翻香港嘅時候咧，我翻去以前間教會見翻一個以前嘅主日學同學，我哋40年冇見，佢見到我好熱情啊！哇！我而家真係好難揾翻以前啲朋友，以前啲40年冇見，跟住佢就要掹我出嚟食飯嘅。我話你唔可以食，因為我28年冇翻去香港，我話你唔可以咁耐唔翻嚟啊！我而家真係好希望見到啲以前一齊長大嘅朋友。其實細個一齊長大嘅朋友，其實係個感情係仲會長久好多，因為好單純啊！小朋友做朋友好單純嘅，年紀越大咧越複雜啦。因為點解？我哋會計算計下數先。喂，即係呢個做唔做得過先？有冇咩利益關係？有咩利益衝突先？但係小朋友嘅朋友，我發覺係最單純、最長情，因為唔諗其他嘢㗎嘛，唔諗你嘅職業高低，唔諗你有幾多身家，冇人理你㗎嘛，好單純嘅一個友誼喺小朋友嗰度。OK， 咁仲有話要聆聽對方嘅煩惱啊！我啱啱講過啦，其實要俾意見，肯講。即係我覺得做朋友唔可以，喂，前有個窿，你唔話佢聽㗎，係咪先？但係佢聽咗可能唔中意嘅喎，唔中意都要講，因為你係朋友啊嘛，係嘛？你唔會見到明明係一個氹嘅，你唔提佢咧，你講俾佢聽，佢唔聽係另外一件事。咁我盡我責任，我做你朋友嘅責任就係有啲咩我提醒你咯，就唔係話乜都唔提嘅。總言之，費事咧提咗大家唔好意思啦咁樣。其實唔係，我覺得如果你衰過我朋友，我衰咗唔話我聽，係咪？咁我聽唔聽係你嘅嘢，但係我哋盡咗朋友嘅責任係好重要嘅。OK， 同埋咧，除咗親人或親屬之外咧，彼此係有交情嘅。咁啊，交情呢樣嘢就好廣泛啊。其實佢即係
朋友呢兩個字其實可以好廣泛又得，好刻意或者好滾得好窄又得，睇下你想要佢嘅程度，你同佢交到幾多深，可以同佢有幾親密，係其中一個我哋要學習嘅嘢。咁但係咧關於喺嗰本書入邊講嘅，佢話我哋而家面對我哋要識朋友又好，我哋要同一個唔識嘅人去建立一個關係，特別係我哋基督徒，特別喺我哋做基督徒嗰個健康標竿嗰本書入邊，我哋其實朋友一個好重要嘅角色，對我哋嘅生活啊，對我哋做運動啊、食嘢都好有關係嘅。咁所以你話而家個科技，而家個科技所賜咧，今日我哋要其實去同人聯絡一啲都唔難。如果大家唔知仲有冇人玩 Facebook， 應該仲有嘅。我 Facebook 入邊有幾百個朋友嘅，其實個個都係我 friend 嚟嘅。咁但係咪真係我個 friend 嚟嘅咧？其實唔係，嗰啲唔係真係你朋友嚟嘅。其實即係冇耐冇見啊咁樣，大家俾個 like 你係咁多㗎啦。嗰啲係咪真係朋友咧？但係其實我哋要面對真正嘅朋友嘅時候咧，過去嘅連結咧，而家就覺得仲係即係好似佢呢度講咩？有更多人覺得有啲孤單感啊，以為自己好多朋友，其實係冇喺網上面揾咯。而家連識女仔都喺上面網上面揾嘅，係咪？你要揾以後嘅對象都唔係唔得㗎。不過即係你唔同另外人交往，你又點知道？你同佢嗰個性格配唔配合咧咁樣，同埋包括咗唔同嘅年齡層啦。咁我哋都係受到，都係需要有關係嘅。其實人與人之間係有關係嘅，因為聖經上邊咧創世記一開始講到上帝創造天地嘅時候，佢話每一樣嘢做完之後，佢都講咗一句説話嘅，佢話都係好嘅。佢第一句講唔好嘅係幾時啊？佢話那人獨居不好。點解咧？其實那人獨居不好啊，當時候咁跟住上帝仲揾咗亞當去同嗰啲動物起名㗎嘛，係嘛？咁跟住下有冇啲 friend 揾到啲 friend， 咁到終於都揾唔到啊，係咪？咁上帝就話：好，咁我就喺佢身上邊攞嚿骨出嚟做咗女人，做個伴。咁所以你見到其實一開始上帝就話人與人之間係要有個伴啊。要唔可以一個人，其實好辛苦，我覺得。即係你開心就冇人知，其實你開心係好想同人哋分享嘅，你傷心亦都好想有人去關心你嘅。所以點解教會有團契係非常之好嘅？點解？團友當中可以大家彼此關心啊嘛。你有需要，喂，可唔可以幫我買菜肉包啊？我而家你餐一餐係咪啊？咪有時候真係會叫啲嗰啲團友朋友係乜咧？即係呢一個咧係題外話，但係你明唔明白嗰種就係一個互相關懷、互相幫忙嘅一個方法，係嘛？咁所以咧啱啱講到啦，其實唔淨止係快樂啊、健康啊，朋友亦都有好多唔同唔同類別啦。簡單啲可以有啲叫親密啲嘅朋友，同埋一啲普通啲嘅朋友。但係，當你要做親密啲嘅朋友之前咧，其實你只會做一個普通朋友，其實係你可以 upgrade 佢嘅你啲朋友。你啱啱識佢嘅就係好普通嘅朋友，打個招呼，大家認識多咗 ，upgrade 佢變咗叫做多嘢講啲嘅朋友。跟住咧就好朋友，跟住出嚟食多幾次飯，傾多幾句偈，就知心朋友㗎。即係你唔係話一嚟就變咗知心朋友，我覺得冇乜可能喎。因為點解？朋友之間係要有咁樣有溝通啊，有了解嘅，係嘛？同埋了解嘅時候咧，要做個知心朋友其實真係好困難，因為點解？我哋好多時了解係好片面。你知人咧好多時候即係唔好意思啊，即係好多假面具喺個面上面。即係你唔到去嗰度點嘅時候，你唔知道究竟佢係唔係真係你嘅知心朋友，係嘛？咁所以點解成日話俾朋友俾人出賣你最多朋友咯？奇怪你諗下，俾人出賣最多邊個係朋友咯？係咪？所以點解你只要明白，其實要了解一個人，要同佢成為一個真正嘅朋友，可以互相幫助、互相扶持咧，係要一段時間去大家去了解。好啦。